今日咧都好榮幸邀請到陳校長啦，可以講講我哋唔同嘅學校特色啦。因為你知道而家家長咧都係一個好彷徨嘅時候啦，都要去揀唔同學校嘅 choice 啊咁樣。咁我哋都好強調佢哋真係去睇多少少唔同學校嘅特性啦，同自己嘅性格啦，點樣去做個 perfect match。咁所以咧，將以下嘅時間咧就交俾陳校長你啦。好開心咧，有機會咧同大家分享下，即係我哋點樣係能夠一間優秀學校帶領學生係成功，跟住成長，最後成才。成功我哋固然着重係成功，成功係一個努力嘅成果，係要付出嘅回報，學生自信心嘅來源。一間優秀嘅學校係能夠點樣提供多元嘅課程、多元嘅舞台同埋多元嘅機會。咁我哋如果要滿足我哋全校咁多嘅沒有個性嘅學生呢，我哋一定要有多元化嘅係點子嚟到去滿足我哋需要。等我哋有得去揀選，當我揀得啱嘅時候呢，佢自然發揮得到。所以家長，如果你揀一間學校嘅時候呢，你會唔會嗰間學校佢除咗照顧個尖子之外，我間校都有呢個尖子，我哋會照顧尖子。但係我哋嘅第二梯隊呢，我哋嘅第三梯隊呢，其實都係我嘅學生嚟㗎，我哋係唔應該去忽略咯。所以我哋嗰個嘅辦學嗰個理念就係人人有舞台，個個都有上榜嘅機會，最後成功成長，最終我哋希望學生6年中學畢業之後，佢能夠成才。成才嘅意思係佢能夠有能力，更加係有佢嘅品格。所以今時今日嗰個品格教育，我覺得好重要。所以學生嘅誠信啦，學生去點樣去尊師重道啦，去點樣去尊重別人啦，唔係個個淨係靠自己啦。所以我今年我哋學校一個全年嘅運動呢，就係話3個口號：你有你嘅責任，你有你嘅角色，最後係你承擔。唔該晒陳校長。嗱，咁所以咧，今日陳校長講咗一個好重要啦，大家去揀學校嘅時候咧，好多謝陳校長，佢唔係淨係話講藍田官嘅特色，而係希望咁多位家長喺揀學校嘅時候，去 focus 翻，喂，間學校有冇咩啊？有冇成功？喂，成功只係一個開初點啫。我哋唔係就要成功啊！佢成功嘅裏面，去讀足6年㗎嘛。佢一開始成功冇意思㗎，佢有冇成長？話喺個成個過程裏面，學校點樣去培育佢哋？去到最終啦，去到結果嘅時候，點樣去成才呢？有啲咩才幹才能出現得到呢？咁樣佢能唔能夠揾到佢自己嘅方向呢？我諗呢一個呢，就係當大家去揀中學嘅時候，除咗你話咩banding 啊排位之外呢，我諗呢個呢係一個幾重要嘅資訊。咁好啦。陳校長啦，咁都有好多家長咧對藍田官咧要感受到一啲嘅興趣喎。咁我哋咧都有啲問題咧要問一問校長啦，係啦。屯門區今年係咪少咗一啲學位咧？咁樣Band 1尾係咪要退守喺 Band 2嘅學校嗰度咧？唔好咁估啊！我有個經驗，有個家長佢話好唔開心，校長我聽咗你3年啦，而家我就失敗咗。咁隔離個同學咧成績也過去嘅，咁佢入咗嚟我呢間。咁因為點解佢唔夠膽搏啊？所以我自己同家長講，如果你心儀呢間學校，你真係重情呢間學校，搏盡無悔啦，你入咗去先啦。咁又好過你之後就後悔，因為你真係唔知冇一個校長答到你，佢今屆嗰個係究竟佢編績係幾叻噶嘛？你嗰個自行嗰啲，你都話啦，唔分 Band 1 A、B、C 噶啦，你就而家睇個隨機 number 噶啫嘛，真係唔知嘅。咁所以我覺得你忠於你自己個心，你係中意呢間校，你覺得呢間校你有得發揮嘅，我就不妨去即係努力去搏盡無悔。當然啦，大家要分兩邊睇啦。你唔會話所有我有成10幾間學校我都好心儀㗎，我都好中意㗎，所以我就全部搏盡無悔，唔係㗎嘛。咁所以我好偏向大家兩樣嘢。第一個就係第一個真係可以試一試嘅。第二樣嘢就係真係嘅按特色去選校，而唔係一窩蜂去揀一啲所謂嘅熱門嘅位置咁樣。咁往往咧得出嚟結果咧就真係可以適合到你嘅小朋友啦。有冇啲乜嘢學生係你會覺得如果佢咁樣入去藍田官啦咁樣咧，佢會好吃力啦，就會好辛苦啦。咁其實頭先咧校長都講咗一個方向啦，就係你個英文個基礎咧真係要有翻咁上下。如果唔係英文基礎要好，同埋你對英文有興趣。而家我哋面對嘅呢個困難咧，就係話佢我覺得藍田官啊、全英中啦，我要去，但係後尾同啲小朋友講話，我真係英文真係麻麻地，真係唔好中意。咁好可惜嘅，其實學生都好乖嘅。但係英文呢個棘住，所以佢升唔到班，結果佢都要轉翻一間中文中學。即係其實呢個就好可惜，所以其實就係你希望就係揀一啲英文中學嘅咧，你真係英文根基要有咯，同埋你對英文你唔會怕英文先咯。
即係如果你怕英文咧，你沒有好結果。即係如果我哋係即係全英中嘅話，咁呢個要留意啦，大家努力加油。又要走咗啲冤枉路咁樣啦，係啦。咁所以嗱，我自己咧對藍官啦都係啦，好榮幸得到陳校長邀請啦，去出席幾個藍官嘅一啲嘅活動啊、交流啊咁樣啦。咁我其中一個最深刻嘅感覺咧，就係頭先陳校長都講咗幾次啦，就係機會處處。好多唔同嘅舞台，我會形容藍權官就係一個，佢會創造好多唔同嘅機會俾小朋友，各方面唔係淨係學術上面嘅咁樣咯。咁而呢一啲嘅機會咧，係令到小朋友可以喺呢個舞台嗰度發光嘅。咁我希望可以透過我都去好多唔同嘅學校裡面嘅一啲嘅體會啦，亦都可以透過呢個空間去話俾大家聽咁樣咯。好啦，咁所以今日多謝晒陳校長你嘅寶貴嘅時間咁樣，咁我哋遲啲再見。啊，拜拜。好，拜拜。